大家好，我係花花。大家好，我係花生仔啊。今日同你講一單熱爆嘅事件啊，熱氣球事件，知唔知係咩啊？知波丹啊嘛，係嘛？波丹唔知佢係咪波丹啊？幾廿百個名啊，有咩 Cody 啊，有咩 Dreamy 啊，有何小姐啊，何小姐真名嚟嘅，幾廿百個名啊。咁開頭就好熱血啦，咁知唔知依家發生咗咩事啊？唔知喎。咁等我話俾你聽啦，呢一單簡直係峰回路轉啊！本來因為熱氣球事件令到波丹呢，何小姐就人氣上升啦，而且仲拎住呢個正義女神嘅旗號，個個都讚佢啦。咁佢呢做人就好高調嘅，咁發現呢讚完佢之後呢，又有好多訪問啦，例如東張西望啦，又訪問佢啦，跟住呢，回80又訪問佢，回80呢，就係一個網台嘅節目嚟嘅。另外都有發現呢，佢有開一個 YouTube 頻道嘅，係講美食嘅。咁當然啦，全部人都以為佢好正義啊，好正氣啊，今次仲出晒位啦。但係有一個苦主藝人陳佩斯出嚟呢，指證佢就話呢，佢當年夾帶私逃咁樣走咗去呃咗人錢啊。咁呢單嘢當然係令佢嘅名譽插水啦，由正義女神一嘢呢就變咗過街老鼠咁款。所以話呢，真係冇跟車太貼啊。第一次阿 Boo 呢訪問何小姐嘅時候當然係覺得佢好勁啊，好正義啊咁樣嘅態度啦。跟住之後呢，何小姐就俾阿陳佩斯踢爆啦。另外呢，亦都有好多苦主嚟揾佢啊。之後何小姐竟然夠膽呢再一次上回80去回應。今次呢，阿 Boo 嘅態度完全唔同晒啊！佢個態度好似審犯咁噶啦已經。咁當然呢，得到啲網民大讚啦，就話哇，講咗阿 Boo 講咗佢哋想講嘅嘢出嚟啊，不斷咁質問佢啦。但係呢，呢個何小姐真係講大話呢，眼都唔眨噶。由呃錢嘅大話到嗰個身世呢，好似好多嘢都係假噶。即係你話呢，如果佢呃人呃錢，咁佢要講啲大話去包裝都無可厚非啊。但係有啲背景呢，其實都唔知佢呃嚟做乜嘅。例如呢，佢就話佢同佢嘅屋企人好疏離啊，即係話有10幾年冇見啊。後尾呢又俾人發現呢，其實又唔係話咁耐冇見。咁你覺得呢一啲人其實係咩心態呢？即係都唔知，好似講大話有條癮定係點樣樣，好中意講大話咁。咁不謀而合呢，我就諗起呢最近另一個風頭嘅人物啦，就係阿張潤恒啊，佢又一樣即係呢，一開頭呢就恃住一個正義旗號正義鬥士咁樣啦，好似好正義咁。後尾呢，因為台灣嘅八仙粉塵事件咁佢呢就走去以一個過來人嘅身份去關心人哋啦。咁當時都有好多反對嘅聲音噶，因為啱啱受傷嘅傷者其實最主要就係要休息啦，同埋佢哋嘅心理要建構得好啦。但係如果張潤恒呢嗰時就去嘅話呢，就會令到啲傷者覺得哇，咁快就要面對佢可能傷後嘅容貌就變成咁樣咯。所以呢，就俾人覺得佢係咪有少少背道而馳呢？而佢哋兩個人嗰個相似嘅地方呢，就係佢哋兩個明明都係做咗一啲衰嘢嘅，點解會仲咁高調嘅呢？講真，你呃錢嗰啲，你就好心自己匿埋啦，仲要呃咗咁大筆錢，你仲夠膽出現喺呢個熒幕度？陳佩斯見到當然好嬲啦，本身諗住咁耐都揾唔到你啦，話揾咗你14年都揾唔到你，因為你成日改名啊嘛。但係依家你竟然係咁高調咁出現喺呢個公眾場面，咁就令人哋覺得更加唔可以原諒啦。同張潤恒一樣如果佢低調咁生活，好似李俊文咁，其實佢俾人討論嘅地方就會少好多咯。但係點解佢哋呢越做錯事呢，就越中意咁高調咁生活呢？咁睇下趙博嘅訪問呢，就話張潤恒呢覺得嗰個大火真係唔關自己事嘅。其實係咪呢兩位人士佢哋咁高調生活，係真係覺得唔關自己事，抑或係有咩內情呢？真係令人哋覺得好匪夷所思啊！係咯，不過可能呢啲都係佢性格嘅一部分嚟嘅，即係始終佢哋
中意氹氹啊，中意講大話，咁多年生活落嚟，習慣成自然，咁啊自然咩都變咗講大話啦。咁啱啊！有啲人話講大話，你知唔知最緊要係咩啊？最緊要係咩啊？呃埋自己咯，咁佢哋啊呃埋自己啦，我冇做過，我冇做過，唉咁啊，瞞天過海啦！你睇佢哋兩個啊，理直氣壯噶。雖然呢，你會慢慢都聽到佢哋前後有啲矛盾啊。咁唔知啊，佢哋幾時呢先會受翻佢哋嘅惡果啦？唔知你哋又點睇呢？歡迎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聽喎。我哋下次再見，拜拜。